緊要點樣向我女朋友求婚咯，但係好有驚喜嗰陣，諗嘅諗起都諗唔到喎，依家好頭痛。凡緊幫女朋友求婚啫，咪好易啫，我幫你搞掂佢啊。係，你真係有辦法啦，咁我靠曬你噶啦，嚟，我得。嗌食嗌食嗌食，唔得，俾我三日時間，等我電話，我打俾你。OK， 而家我搞掂你嘢，我先走先。咁犀利！Hello， 連芬。聽得到係咪？佢 SMS 我，我嚟揾個地方病字先啦，病處頭拉尾又好，嗰度拉尾又好，自己揾兩病，跟住阿 Ken 會自己會嚟到呢度，我哋就衝出嚟，唯一個遙遠圍住佢啫，係咁簡單。得，嗱，即係咩就嗰度咯。啊，成日咁圍住啦，我一人企咁圍住啦，飛機我喺到呢度咯，呢度，呢度到阿呢個位，咁樣一個。係啊，佢哋兩個會企喺度中間。跟住呢個範圍咧，會叫佢會俾俾個攝影師喺度轉，佢喺我哋入邊度轉。我哋圍出邊咗，嗰個攝影師會走去嗰度，跟住你哋自己揾地方病啦，病邊度都得啦。得啦。啊！邊個大位？啊！兩個位啦，你同阿叔啊，邊個？哇！你的话，哈哈哈哈哈！我觉得很快要忘记了。宝贝啊，这些日子真是辛苦你了，以后的路就让我带你扛，帮你遮风挡雨。哎呀！加倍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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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嘴去嘴去嘛！嘉欣，加倍去。到我的家人
也被照料，我的朋友还为你撑腰。你还是有一堆毛病改不掉，傲起来气得仙女都跳脚。可是人生完美的事太少，我们不能什么都想要。你是我最重要的决定，我愿意每天在Ken 生生性性咯，早生贵子啊 ，OK 啊。祝你们早生贵子，白头偕老哦。阿 Ken 祝你们新婚快乐。有咩讲啊？嘛去。系你。我啲。讲咩？有讲咩？讲咩？祝福你嘅兄弟。祝福啊！而家你开始未？未啊！俾我谂下先啊。OK， 来，一、二、三 ，Ken， 大个仔啊，生性啊，白头到老 ，OK。我啊，记住我啊，同埋啊，你啊，生生性性做人啊，帮你讲，结婚噶啦吓。仲有啊，冇出边滚啊！我冇见到你又打你啊！阿 Ken， 祝你早生贵子啊！你年轻两个时候咯，啊，白头到老啊，白头到老，生生性性啊，生生性性啊，我最出嚟搞车啦，车可以搞，冇搞咁多。幸福没有捷径。